歡迎大家嚟到神學逍遙遊嘅第3集啦，少爺你好啊。你好。係啊，我係阿玲啊。咁我哋今日咧有啲特別嘅，都闊別咗。即係如果大家留意神學逍遙遊咧，都我哋好似放咗暑假一樣咁樣冇咗幾個月啦。咁但係我哋今日咧就有啲新嘅玩法啦。我哋請咗2個嘉賓咧，同我哋去講呢個今日嘅題目嘅。呢個題目咧就叫做戀愛現象學，究竟係點嘅咧？係你問緊我啊？係啊，唔係其實係咁嘅，即係我哋今次咧想探討一下啦，特別呢一集咧，我哋都會想認識下，特別喺即係廿中啦，或者到30，即係未到40前咧，即係作為職青啦，或者作為一啲即係好似有大又唔係好大嘅，即係叫做後青少年嘅群體啦。咁究竟其實佢哋嘅戀愛嘅生態係點嘅咧？而家係究竟係玩緊啲咩咧？咁或者佢哋諗緊啲乜嘢咧？咁所以我哋請咗呢2個即係重金禮聘嘅特別嘉賓啦。咁我哋都即係介紹下佢哋先啦。咁啊喺我近我啲嗰個先啦，你可以講下。係，大家好，我哋的確係重金禮聘免費食咗幾餐飯。咁我係叫娃娃菜啊。係娃娃菜，你好啊。你好。係另一位咧，大家好，我叫 Temple， 係 Temple 姐姐，係咁咧就佢2個都係我以前教會識落嘅姊妹啦，應該都大家聽落去聽把聲都知姊妹嘅咁樣，冇變聲嘅，你放心係啦。咁都係即係都好多謝佢2個，即係我一諗起佢2個就佢都應承咗啦。咁亦都俾我哋有一個即係另一啲睇法，特別喺即係普通弟兄姊妹啊，佢喺返開教會啊，或者佢同輩之間，喂，其實你哋同輩之間都有傾下拍拖啲嘢㗎嘛？咁佢哋有啲咩嘅，即係基督徒或者唔基督徒，佢哋有咩對於即係拍拖或者即係呢個過程有啲咩嘅睇法啦，或者佢哋嘅態度係點嚟？而家去到廿到問30頭嘅階段嘅時候，其實係點樣嘅狀況咧？即係你哋聽到嘅。我覺得我身邊嘅嗰啲圈子其實好多，我諗可能有7至8成啦，其實都已經係穩定交往中噶啦。咁所以我覺得佢哋嘅狀態其實都 ready。如果同嗰個伴侶繼續拍多2-3年拖左右啦，咁其實就會成家立室，係已經有呢啲未來嘅計劃咯。係啊，咁所以都幾穩定下噶。即係未拍拖都好穩定地唔拍拖噶啦。未拍拖，我覺得分2類嘅，有一類咧就係都係隨遇而安排嘅，即係冇特別行動去做任何嘢啦。咁但係有一派咧，佢唔會顯示得好焦急嘅，咁但係都知道佢可能會都係用下啲交友 app 咁樣去識下人，少少都有咁樣。你哋聽即係你哋或者你哋朋友啦，即係未必係你自己嘅，有冇聽過？即係而家坊間好多噶嘛 IG 咧，你一 like 咗某一個平台咧，就會彈其他差唔多嘅嘢噶嘛。而家興玩咩？除咗交友，而家咪唔興玩交友 app 噶啦，即係而家我都唔知。我都唔知，有嘅我估都即係嗰句咯，有玩嘅就有玩咯。而家好多唔玩嘅都唔玩噶咯，即係好多新嘅模式，譬如即係同一啲陌生人食飯啊，你有冇？有啲去一齊 group 埋玩一啲興趣班，係啦，board game 啊，跟住係咯，係咪類似 table for 2或者係 for 幾多㗎？呢家係有 6 啦，有 2啦，跟住有啲係 board game，然後只不過係 soft 一啲去做。係啦，即係識朋友咁樣。你哋有冇聽過或者你哋自己都試下經驗呢啲嘢咧？我唔知啊，即係呢啲我 IG 都有見到啲 page 係講呢啲，即係類似係一齊出去玩出海玩啊，或者即係可能 join 一啲拉花班啊嗰啲咯，即係類似用一個興趣去吸引啲人，一班單身嘅人，然後就做一啲嘢咁，然後就目的就係識人嘅。但我自己覺得啊，嗰啲好多時都係嗰啲搞手可能唔係好專業啊，然後就去到有冷場。我自己冇去過，但係我覺得會係咁咯。所以我自己就一般般嘅。即係你去過啊 Temple 你去過，但係都覺得嗰個經驗嗰個感受麻麻地嘅。我去嗰啲玩 board game 嗰啲咯，但係我就覺得有啲難度嘅，要喺呢個 setting 咁去認識對方咁，我就係咪要啲女？嗱，第一件事係咪女多男少？即係好奇啫。另外就係會唔會有啲女士好進擊，好即係好突圍而出啊？又即係戰鬥架咁先好睇噶嘛？係咯，有冇呢咁嘅嘢咧？我 FF 啫。你用另一個角度睇呢件事。咁你會有目的咁嚟拉花噶嘛？你唔係普通拉花。大家都係獵人啊！我即係咁諗啫，但係咪真係咁咧？現實地我覺得又唔係喎。我覺得正常相處咯，當識朋友咁樣咯。即係可能 end up
個大家未必發展到係情侶，但可能係做咗朋友嗰啲啩，或者 at 咗 IG 咁樣知下對方生活係點嗰啲咯。哦，所以都謠言嚟嘅啫，不過可能唔係咯，即係唔知嘅都係。好啊，咁事實上即係我估咧，我哋點解即係傾嘅時候會揀呢個 range 咧？事實上有即係都係由呢個官賓事件再 trigger 我哋去或者我啦去諗去即係建議少爺或者即係其實係 Gen Z 嘅人咧，好多人去關注嘅，即係新一派啊、新一代。但係咧20中至30即係做緊嘢，又好似好穩定，好似大家都覺得佢大大地。又好似你識㗎啦，或者教會都可能返咗一段時間，係，但係就好似啲教導啊，或者就係你繼續去啦，你繼續即係你拍拖嘅繼續拍拖啦，或者結婚啊，你冇拖拍啊，咁你企下肚啦咁樣，就好似就冇咗個關注點啊，所以就我哋想用呢個一集咧，就 focus 喺呢一個年齡層裏邊咧，其實都值得關注嘅，因為其實都係人海茫茫，或者喺呢個階段裏邊咧，都係一個踏入成人，或者其實都你話結婚都好啦，你拍下拖，其實可能。搞結婚先會散噶嘛，有時啲嘢都係，即係永遠冇即係所有嘅絕對噶嘛。所以其實喺呢段時間咧，都有一啲嘅會唔會有啲當然啦，想追求愛情或者追求即係家庭啊，甚至去到另一步。但係其實同步地，你喺呢個階段都有啲成長嘅挑戰噶嘛。即係譬如係咯，會唔會都係會左右你，或者會唔會令到成件事複雜咗咧？我唔知啊。喺你哋嘅朋友圈裏邊。即係譬如話佛系嗰啲，咁其實佢佛系完之後，其實係佢都有啲時間㗎，咁佢會擺啲時間去喺邊啲嘅範疇身上，係咯。我覺得身邊嘅人如果佛系啲咧，就應該係會擺多啲時間喺佢自己一啲興趣啊，或者係工作上為主多啲咯。係係啊，咁如果話即係一啲返學，即係如果有一啲。工作中特別，我身邊有啲朋友，例如佢係可能出咗嚟返工之後，先同佢讀緊書時候嘅人分開嘅。咁我覺得嗰啲位係因為讀書嘅時候可以成日都見面啦，成日都一齊啦，經歷嘅嘢都好類似。但係返工之後，即係已經佔咗嗰個人好多嘅時間啦，即係8個鐘、9個鐘都見唔到對方，咁其實就容易出現咗啲摩擦，或者係嗰啲對方嘅嗰啲安全感啊，即係佢公司到底識咩同事啊，即係呢一啲，我覺得就會容易加強咗嗰種距離感咯，有機會係。咁但係會唔會即係咁樣分咗開之後，會唔會有機會再？因為你講緊工作忙嘅係一世都忙噶嘛，其實咁會唔會再揾唔翻咧？咁我唔知啊，即係你。見過 case 或者你自己有冇咁樣嘅聽過啲咁嘅故仔？不過我覺得我身邊見到嘅就係咧，佢揾得翻，佢好彩咋？應該話佢揾得翻另一個佢覺得都叫相處得嚟嘅人咁樣咯。即係有機會，我覺得有翻去嗰個同年齡有關係，即係例如已經去到30頭咁樣啦，即係已經會去到覺得，如果我同你相處得到，就算我未必係最中意你咧，但係因為我覺得我已經係夠時間要去成家立室啦，咁我就都決定一齊啦，咁樣就都揾得到咯，只不過係嗰個中間去到有啲取捨。好啊，阿 Temple 姐姐咧，你咁你，我會覺得啲人咧，即係會用忙嚟做一個藉口，但可能個 end up 係自己唔係好想去改變自己本身原有嘅生活習慣，即係例如，即係可能我覺得自己係咁嘅人啦，如果我要再去接受另一個人進入我嘅生命咧，係會困難，或者係會害怕有啲人去咁樣進入我生命咯，但係我幻想啦，係。咁可唔可以 disclose 下你哋啲 status 㗎？即係你係唔係等咗呢個位好耐？我 feel 到你好似伏筆咗好耐。可以 cut 嘅，可以 cut 嘅，大家方面留 A0咁啦，自爆啦咁樣啦，咁都有關係影響緊你點樣體會緊即係戀愛呢件事㗎嘛？即係特別阿 Temple 姐姐講嗰個，即係好難去開放認識一個新嘅或者改變自己啊。實際上都我自己經驗都可能係深刻，所以都 keep。即係叫咩啊？努力啦，係啦，即係母胎單身咁樣，都係即係唔想改變。即係講開又講啫，但係你就算願意改變自己，又唔等於你實即係能夠係揾到啱嘅人噶嘛。即係呢個就係嗰個困難所在，我估。即係當然係啦，即係講又講啫，係啊。係補充下啫。哦，即係安慰我咁樣。唔係，我完全冇諗講安慰你，唔好意思。OK。
好啊，咁除咗忙之外，其實都即係喺呢個階段20中到30頭咁樣左右，都有好多嘢改變嘅，即係忙又好，或者即係特別呢幾年，好多人係諗即使你移民都可以噶嘛，譬如去加拿大嗰啲嗰隻移民，你都可以即係門檻低啲，都即係可能你個人都喺唔同嘅 location， 你都諗住走啦，你都唔喺香港再揾啦咁樣，即係例如咁樣，有冇都有咁嘅 case 啊？或者我輕輕補充多少少，亦都係我自己嘅經驗又好啦，或者睇法，就係我諗我哋呢個年紀咧，同10幾20歲嗰陣時睇戀愛最唔同就係當然啦，唔係話10幾20歲嘅人睇戀愛就等於佢下下都講 feel 咩都唔諗啊，即係盲頭烏蠅咁樣，又唔係嘅。咁但係一去到20幾30，甚至過咗30咧，的確考慮嘅嘢咧，你話現實又好啊，具體啲又好啊，甚至會諗嘢闊啲咯。諗到關係就唔係淨係我同對方啊，可能諗起喂，其實真係同雙方屋企都有關嘅喎。同人生未來想行嘅路嚇，頭先阿玲提到話移民，其實我哋第一集都提到移民嘅問題，或者係跟住去邊嘅問題。其實複雜嘅地方就係，即係如果我哋第一集係講到跟住去邊係個人方面，我哋翻到去戀愛啊，或者去到甚至去成為一個家庭咧，嗰個跟住去邊就係涉及對方想去邊先，同埋佢今日想去邊2、3年後可能唔同嘅喎。咁我係咪願意同佢傾咧？所以溝通又好緊要咯。即係其實原來好多嘢係複雜咯，我覺得複雜咗係一個係啊複雜咗，但係同時又具體咗。相比10幾歲嗰陣，我諗嗰個即係個人裏邊諗嘅嘢都會有啲唔同。如果你諗翻自己10幾歲嘅時候，同20幾30，我諗都會有啲唔同。我覺得係嗰種清楚咗自己想要啲咩，即係可能細個拍拖會覺得有個人錫我，或者嗰個人好願意為我付出，我就會覺得好感動啦，就會可能想同佢一齊。咁但可能大咗之後就會夾下係即係可能即係好多唔同觀念咯，例如金錢觀啊，即係或者大家對將來嘅一啲睇法啊，或者係簡單啲生活習慣唔一樣都覺得好難。即係我覺得如果生活習慣好唔一樣嘅話，其實都有啲難接受。即係好多位可以去平衡一個人係咪即係適合自己咯。阿 Temo 講起金錢觀，嗱呢個真係我代表我自己啫，因為一講錢我個人就好興奮嘅。我最中意講錢，少爺係最中意講錢嘅。咁你講到金錢觀，我諗好多人或者係無論你想fest 啊，或者任何都會行開行埋都會傾到。即係有時會講到，因為今日好得意嘅，我哋咁巧啦，我哋嘅嘉賓都係女士。即係我作為全場唯一一個男士咧，我覺得有少少責任咧，去問一問，喂，其實你哋點樣睇金錢呢樣嘢？特別放喺嗰個關係裏邊，即係再講得白啲就係，有時我 feel 到身邊有啲男仔都有個壓力。即係唔係純粹就話擔心，喂，我自己賺咁少，個女仔賺得多，我自己個自尊心唔夠啊！我諗唔係呢個位，而係話其實即係普遍嚟講，香港嘅女仔或者你哋講翻自己都得嘅，係點樣 expect 呢樣嘢嘅咧？所謂錢係咪純粹真係佢有一份穩定嘅工就夠啊？但係其實唔係，我覺得喂，我自己都有埋一個嘅，即係對於生活有一個某個期望。你唔係即係打份。即係我再講得白啲，1萬零2萬蚊嘅工就諗住同我一齊去過人世，唔係啊嘛咁。即係其實係點嗱？我諗到好市儈啦，但係唔等於你咁諗嘅。即係你哋係點嘅咧？講起錢嘅話，有冇呢啲？定係話唔係嘅？總之睇下，總之係愛就得啦。雖然我唔能夠代表晒全港女性啊，但係我係真係要甩翻個大頭盔。但我個人係少少戀愛腦嘅，而嗰個少少戀愛腦係就係一嚟我好認同拍拖嘅使費係要 fair 啲嘅，即係嗰種 fair 啲係唔係全部責任喺個男性身上或者某一方身上啦。咁但係我當然啦，如果好實際情況真係某一方嘅收入高啲，我覺得係要喺彼此都願意。即係同意嘅底下咧，先會可能有一啲地方係其中一方出高啲，係咁。頭先阿玲一開頭先有問到嗰個 status，咁我都係可以 share 我係 A2 嘅。咁而因為我其中一任嘅男朋友咧，咁佢係細咗好多年嘅，咁甚至乎係即係我做嘢嘅年資又多啲咁樣啦。咁所以有一任其實我係好樂意真係出多啲嘅，因為我覺得係好正常嘅事。咁但係我其中一任咧，咁佢就係真係同我一樣都係有翻工啊咁樣。咁我哋就係每一次，即係當然唔係計到好盡啦，但係可能今餐你嘅，下餐我嘅咁樣，即係 fair 少少。咁我都有聽過我身邊嘅朋友係有再更 fair 到咧，係每一餐都會出一半咁樣去互相 pay
pay 翻嘅，係啦。即係好似 friend 出嚟食飯 AA 嗰種啦。係冇錯。但我覺得 pay me 嘅係啊，但我覺得呢啲位係咧，即係有一啲旁人會聽到，即係使唔使好似即係即係1蚊都計啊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呢啲真係大家如果兩個都覺得合理夾得到，咁又 comment 唔到啲乜嘢，係。我都認同嘅，即係我會覺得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候，即係香港嘅女仔其實唔係好介意啲人係去揾幾多錢，我會覺得係佢嗰個人，即係對方會唔會願意將嗰筆錢使喺我身上，即係其實係嗰種情緒嘅位置啊，即係即係你話食飯嗰啲就，即係我覺得即係大家夾到用一個你哋 OK 嘅方面去傾到就得啦，即係但係我講緊可能金錢觀係講緊可能係我用咗呢筆錢去奉獻，你會唔會有問題，或者係你想租樓定買樓？呢啲可能係大少少嘅金錢觀。我覺得呢啲好多情侶嘅時候都即係作為情侶都要再諗下對方係咪同你夾咯。即係可能你以為佢係咁樣諗，但其實佢唔係嘅。但係佢又可能唔想同你分享，或者覺得怕醜，唔知有男仔嘅感受，唔想同你講，我都覺得都有呢啲咁嘅人咯。by the way， 我嘅 status 係突然之間唔起添，係我嘅 status 係 O4，係啦。哦，好乖啊你哋。係咯，竟然會認你記，首先記得已經好難得啦，俾我已經唔記得你講咩啦，咁然後仲回應你，即係啲好乖嘅字。係咯，俾我唔會睬你咯。你而家都冇睬我啊！你而家都冇講，你都冇睬我啊！我都唔想督爆你，你自己情願。不過我想補充翻少少，就係點解我話唔代表全港女性啊？因為我自己睇 Threads，我都係見到有一啲 comment，我覺得係好真實嘅。我見到的確會有女仔 comment 話：哇，如果男仔連咁樣都請唔起啊，即係同咩人拍拖？係，我覺得係好多呢啲説話嘅，的確。會唔會就係平時你知 Threads 㗎啦？即係平時唔會咁樣講，甚至可能喺唔同場合啦，包括喺男朋友面前啊，喺 friend 面前，即係要表示得自己成熟啲。即係人有好多唔同層面㗎嘛。即係我喺平時同你講話，我識得咁諗嘅，即係我唔係話頭先大家虛偽啊，千祈唔係好咁覺得大方得體係啦，即係我都好識諗嘅，我都係好 fair 嘅，好嚴肅咁。咁的確有呢一面㗎嘛，人係有呢一面，但係有時喂唔係，對方有啲嘢，即係你知條線好模糊㗎嘛。今次係我幫你出啫，然後下一次發覺你自己啲金錢觀都係好 shaky 嘅，你又唔知突然間攞嚿錢走去買模型，然後攞嚿錢又揈嚟揈去咁，開始多咗摩擦，你可能心裏邊有一種壓力啊，或者唔滿意咧，咪喺 Threads 度講。咁社交平台就係呢啲位㗎啦，唔通即係唔係話大家都報憂不報喜嘅？咁但係有壓力就同大家講，喂，我其實就係唔滿意呢啲位咯。下一次有機會再揾對象嘅時候，我就會可能啲人會咁樣講，我想揾一個喺呢方面，其實唔係淨係金錢嘅，我想講，其實一方面都係嘅。例如啦，我講一個位啦，即係講開呢啲社交平台都好嘅。其實我覺得係俾我哋接觸多啲時代嘅呢個時代人諗咩？好多女仔好在意一個位，就係嗰個男仔咧嘅異性朋友點樣對待啲女仔。即係佢嗰時候唔中意個男朋友係即係同自己交往嘅同時，又揾翻啲 ex 啊，然後又成日有啲唔知來歷不明嘅女士喺部手機叮當啊，揾佢啊，嗰啲位咧，都令到女仔會係咯，即係好似我唔知會唔會扯遠咗嚇，即係我覺得呢一位係咪都係你哋會關心嘅咧？即係揾對象或者講到戀愛，因為戀愛就唔係咁簡單。喂，你中意我，我中意你，而係喂今天真係好容易嘅啫，唔係咁簡單噶嘛，人唔係咁單純噶嘛。我覺得都係，我覺得嗰個頭先提到，例如男方同異性好友，我覺得係關乎一啲異性嘅界線嘅問題咯。咁我自己覺得我都係屬於嗰啲容易可能會冇安全感嘅人嚟嘅。咁但係我諗嗰個異性界線未去到話要睇佢手機啊，唔俾佢同女仔講説話嗰啲啦。咁但係如果佢有啲地方你會覺得哇佢好模糊啊，嗰個女仔做咩會攬頭攬頸，即係 friend 亦都唔應該咁樣啦。咁但係我知可能有啲女仔係接受嘅。同埋講起 Threads，我係諗起一個好有趣嘅比喻咧。我有問過我身邊唔同嘅同事或者係朋友啦，就係咧，如果你有男朋友或者係你男朋友借件外套俾異性朋友着，你 O 唔 OK？跟住我係真係收翻嚟係一半半噶，有啲人係即刻同我講唔得，即係就好似係嗰種即係假設你男朋友揸車嗰個
隔離嗰個位，係啊，到底可唔可以俾其他女性過？你知唔知邊個錯嘅咁樣？哦，係即係呢啲我都覺得係好多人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立場，所以我覺得嗰個同異性嘅界線在意嘅人就會在意咯，即係喺我嘅角度都會係我一個考慮嘅範疇。咁你自己係咧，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同少少同我用呢個字眼啦，同佔有慾都有啲關係嘅。你自己係咩嘅 case 咧？即係如果你用翻頭先呢個 example 啦，嗰件外套咁先算。我會你問我會唔想佢借外套，但係你話如果唔借外套，嗰個女仔會凍死嘅，咁啊凍死啦，咁又唔會嘅，咁唔會俾人凍死嘅。幾得人驚你話？咁就先，咁我都會周街咁容易買衫，做咩要我男朋友嗰件咧？係咪先？我放喺心裏邊咁啦。但係我覺得我都會期望嗰個男仔買，因為佢都係逼不得已啦，要借俾女仔啦，咁都會同我去講翻聲，好似有種交代嘅感覺。咁會唔會令你唔開心咧？咁反而咁講？唔會噶，我覺得反而係會令我安心嘅。但係我知道有啲人未必會係，即係有啲女仔未必會取態。寧願你唔同佢講咯。例如你啱啊，我話俾女仔咯，你寧願唔同我講啊，真係你講嚟做咩？我身邊嘅人啊，可能都有唔同嘅答案。Temple 咧，因為呢個問題咧，佢真係問過。係啊，嗰個朋友就其中一位就係我啦。係因為我自己咧就係一個唔介意嘅人嚟嘅，即係會覺得即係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外套好小事，即係純粹如果另一個人有需要咁，咪借俾佢咯。咁佢記得俾翻你就最緊要啦，因為可能件衫都貴噶嘛。咁即係依樣嘢咯。但係你話係咪嗰種即係嗰件外套就代表好親密？即係同你嘅關係好親密，我又冇乜太特別啲咁嘅諗法，或者我本人都唔係太在意啊。但我都認同頭先大家所講咧嗰種邊界感啊。其實大家係需要，即係或者即係你係喺一段關係當中，其實係即係可能你已經本身投入一段關係，你要對其他人會有邊界感咯。即係你知道你能夠分辨到邊啲嘢係做得或者同埋唔做得咯。我覺得依家啲人可能好多時候就模糊咗呢條界線，或者係覺得拍拖就我就係同你交代就好啦，就我喺你後邊，即係你睇唔到嘅時候，我就可以做其他嘢啦。咁呢啲就係好複雜嘅事啦。我其實頭先即係反而係諗起嗰啲條件啊，或者嗰啲即係操作咧，即係因為大家都係基督徒嚟噶嘛，或者都係特別。頭先講金匙官啊 Temple 有講到奉獻嗰啲位咧，我就反而諗起，即係嗰啲嘅界線同我哋嘅信仰有冇咩關係，或者即係咪因為基督徒就乖啲，咁所以就有啲即係譬如我唔知你即係有冇同嗰啲唔係基督徒嘅人拍拖嘅時候，咁個所謂邊界感啊或者尊重啊，其實係有冇咩分別嘅咧？一個作為一個基督徒同一個唔係基督徒嘅拍拖。即係喺未必係我哋經歷嘅，或者你同啲 friend 嗰啲 friend 係唔係基督徒嚟噶嘛？咁佢哋嘅操作係咪其實係有唔同咯？定其實都冇乜唔同嘅啫咁樣。如果就住頭先外套嘅問題咧，咁我問我啲同事90%都唔係基督徒嚟嘅，但係咧80%嘅人咧，即係不論女仔啦，因為男仔都有問佢哋會點樣覆女朋友，但係女仔都唔同意咯。即係我諗對於佢哋嚟講嗰種安全感、佔有慾咧，我覺得呢一個係無分基督徒唔基督徒嘅。甚至乎頭先嗰個即係我調轉問男同事，如果有個異性朋友問你借你件褸，你有女朋友，你會點答咧？咁有一個男仔嘅答案係令我哋全場女同事拍手，就係話女朋友送家唔借得。我哋全部俾100分佢，係咁。但係我覺得嗰個邊界感做壞個事係嘛？做壞個事咁虛偽嘅説話都講得出嚟，唔係求生意欲高啦，我哋要形容佢係啦。但係講下啫，有男嘅聽眾聽到咧，我係唔會憎恨你，所以你都唔好憎恨。但係咧，因為我試過同一啲女同事咁樣去互相去傾偈嘅時候，有傾開可能我哋一啲返學嘅時候一啲曖昧嘅一啲情史咁樣啦。咁咧佢哋有分享一個點係令我好有印象，就係話佢哋咧其實喺返學嘅時候佢哋會釣魚嘅。即係會唔同嘅男仔咧，都 keep 一個我諗係有少少友達以上嘅關係啦。係啦，跟住咁我當時就話係啊，你哋會咁佢有噏過，係咪因為你信主所以你冇咁樣啊？咁我係第一次聽人係有呢一種基督徒同非基督徒嘅比較啦。咁但我又有少少覺得，就算非基督徒佢都可以係覺得。我曖昧，我就係同一個人曖昧，我唔係同一紮人曖昧噶嘛。咁所以你問我喺我嘅角度，覺唔覺得係真係好基督徒同非基督徒嘅分別？我又覺得未必係嘅。係啦。
我覺得睇人嘅個性咯，我又覺得唔係所有基督徒都係，即係可能喺愛情上面都係表現得好嘅，即係唔可以用一個身份嚟框住一個人。我覺得就算係非基督徒，佢可能啲感情觀都係好非常之好噶，都可以有呢啲人存在嘅。我絕對係基督徒都係罪人嚟嘅啫，都可以渣嘅，其實係。咁其實即係因為其實都係諗緊我哋作為一個即係職稱啦，或者係一個呢個階段嘅人咧，即係又加上基督徒呢個身份啊，咁會唔會令到可能喺教會裏邊啊，或者係你所熟悉呢個年齡層嘅即係基督徒咧，係比較難去揾翻自己基督徒咧？即係事實上，我覺得係嘅，因為咧特別如果喺我哋教會咧係女多男少啦，就算係少嘅嗰啲男咧，其實係由細識到大，係嗰種就嚟都當佢姊妹咁滯咁樣啦。我覺得跟住係啦，咁所以係冇乜嗰啲心動嘅情愫火花係啊。咁而你話特別如果在職之後，本身個工作圈子已經少咗啦、細咗啦，亦都唔會有好多聚會係可以識到啲新朋友。咁所以係啦，咁所以去到呢個年紀，會用一啲交友 app 或者係 friend 搭 friend 咁樣去識到一啲伴侶咧，我覺得已經係好合理嘅事啦。係，我都有聽過，就例如頭先大家一開頭提到話，會唔會有啲聚會平台，就係有啲 board game 啊或者行山啊？咁我都身邊都有朋友去，跟住都有啲真係識到人嘅，咁但係發展到落去就真係要再睇夾唔夾咯。係，咁啊 Temple 咧？我都非常認同啊，因為我覺得喺教會其實都真係幾難揾男朋友，因為我都覺得即係我唔知啦，我覺得香港教會都係多女性，然後男仔係即係相對少，即係可能如果係即係青少年團契咁講啦，可能啱啱嘅時候男仔都多嘅，即係可能有一大班男仔一齊打波啊，或者唔知點樣識到一齊返教會，咁都有呢啲人。咁但係即係我哋喺青少年呢個階段，如果係冇呢個心同嗰一班嘅弟兄發展咧，其實即係佢哋真係團友或者係好好嘅朋友嘅關係咯，就好難發展到係情侶咯。咁但係出到嚟做嘢或者即係讀書啦，我又覺得嗰個圈子細嘅程度又係好難揾到一啲好嘅弟兄，或者係你覺得啊嗰個弟兄係即係幾值得欣賞嘅，即係可能係同你一齊嘅時候就未必夾到咯。係啊，所以都係香港教會嘅悲歌。呢個都係翻去頭先提到一啲現實上嗰個狀況，即係我諗去到戀愛好多時候都講到感受啦，即係你都要中意個人先得噶嘛，然後你中意嗰個人，對方又中意你先得，呢個已經唔容易啦。咁但係原來有好多技術上嘅困難，有啲處境上嘅問題，都係好真實咯。特別我諗翻到去教會啊或者基督徒，可能仲用呢個字啦，嚴峻都未定咯。因為男女比例又真係明顯地失衡噶嘛，不嬲都係。又有啲我呢排有睇咗啲報道，又會有解釋過啊，因為即係教會嘅聚會咧嘅性質咧係唔係好男仔 friendly， 好多時候係啦，好多分享啊，好多即係好感性嘅分享啊，好少好事工啊，或者好 physical 嘅，即係令到即係男士係唔係好友好地喺教會裏邊去即係成為朋友或者聚會啦咁樣，或者即係慣常地啦，咁所以呢個都係即係喺好多環境嘅因素啦，或者自身又即係頭先阿少爺講嗰個匹配度，其實又好即係個機會又低咗啦，因為你唔係同即係唔信嘅人，其實你冇乜咁嘅包袱噶嘛，咁或者係咯咁所以呢個都係某程度反映緊香港教會嘅悲歌，所以就話所以個戀愛都係好艱難，但係事實上都有恩典嘅。